大家好，小林校長啊！咁今年咧就迎來我嘅輕量化終極進化，我屌地啦！屌地個意思咧就即係你唔用帳篷，直接瞓喺地下上邊就叫屌地啦。而屌地咧都有分兩種嘅，一種咧就係你會用上天幕或者一啲遮蔽鎖嘅裝備，再直接瞓喺下邊嘅地下，呢種咧就叫 top camping 啦。又或者有啲人嗌 shelter camping 嘅。而另一種咧就叫做 cowboy camping 啦。即係連天幕或者一啲遮蔽鎖嘅裝備都唔用啊，就直接瞓喺地下上邊。雖然啊咁樣係可以再輕啲啊，但係咧我暫時咧就未考慮到玩 cowboy camping 嘅。所以啊，我今次咧就分享俾大家我 top camping 之下我用上什麼輕量化嘅裝備。而 top camping 咧對比翻用帳篷咧嘅露營咧，喺保護性啊或者呢個容錯率啊，都係相比帳篷低嘅。就正如我嘅口頭禪所講啊，不同情況用不同裝備，安全永遠第一。所以咧而家就為大家分享下我3款啊嘅 top camping 裝備啦，馬上去片。咁先嚟就分享極致輕量嘅，亦都會係我未來創出我最輕 base rate 嘅露營時候所使用嘅。佢就有手上呢個嚟自英國嘅品牌 Wild Sky Gear 嘅 1.35 乘 2.5 米 Wolf Solo Top 啦。咁你就會見到啦，佢猶如一張紙咁薄噶啦，基本上你有個袋啊就攝得落噶啦，可以話近乎啊唔佔用你嘅袋嘅空間嘅。我呢張咧個重量咧就係86 gram 嘅啫，係非常之輕嘅。而佢嘅布料啊就用上呢個0.51安士嘅布料式嘅 DCF 布料嚟嘅。如果你想再輕啲咧，其實佢都有提供0.34安士嘅白色 DCF 布料嘅，但係我自己覺得真係太薄啦，我驚喺長風下頂唔順啊，同埋耐用度咧亦都要考慮之一啊。所以咧，最後就選咗呢個0.51安士啦。相反，如果你覺得0.51安士唔夠安心、唔夠強度咧，佢亦都提供0.67安士同埋0.8安士嘅 DCF 布料俾你選擇嘅。咁當然就係重啲啦。好，而家就馬上 set up 呢個我最輕嘅一個 top 啦。其實咧我都買咗2年嘅啦，一路都未用。啊，你見好新淨㗎，但係嗰陣香味已經散晒啦。咁你會見到佢長咧係2.5米啦。闊就係1.35嘅，咁另外你見到佢有呢啲扣啦，咁其實佢原本就包咗4隻角嘅呢啲圈圈啦，同埋長邊嘅中間圈圈嘅，但係我 custom make 咗嘅，咁叫佢喺長邊、中間同側邊咧再加多1個，咁短邊咧亦都係咁樣，係。所以咧，佢其實 total 加多咗2、3、4、5、6、8個呢啲嘅，所以佢原本個重量其實係72 gram 嘅啫呢塊嘢，但係因為我加咗呢4個咧，先變咗做86 gram 嘅啫。咁因為我未玩過啦，我加定啲後睇下係咪有多啲嘅砌法啦，方便自己日後啦。咁每個都係多4 gram 啫 ，OK 啊。咁我就鋪咗喺地先啦。搭建佢嘅時候最少用5支釘啦，同埋1支鋪嘅，因為我未搭過，唔知個鋪要幾長啊，睇下邊個啱啦。咁而家我就先喺4隻角落釘先啦。咁就搭建好啦，因為第一次搭呢啲，我覺得搭得好臭怪，睇下要得閒請教下 Ray 大師啊，天幕大師，可能亦都係我呢張太細啦，可能3米就會長就會好啲咯，而家2.5米好似有啲咩咯，同埋你會見到我後邊其實貼咗塊嘢喺個面度噶嘛，諗住拉住後邊唔好搭得落嚟咁緊有風嘅時候，哦，原來左右兩邊都搭得幾犀利喎，咁而其實應該可能加翻2個會好啲咯，喺側邊再拉繩就會好啲啦。而家落多咗2支，咁就即係7支喺營底中間啦，同埋上面嗰條嘢啦。咁你個長度就後邊就係即係長2.5啦，咁因為呢度要升高啲啦，所以呢度會收窄啲翻嚟嘅。高咧我頭先度過啦，原來係再要矮啲，太長啲鋪落，呢度大概
概中間呢個端位就100cm 咯，都斜咗出去嘅。其實就冇乜嘢嘅，都斜出去都冇問題嘅。反而呢度多啲空間添。咁其實瞓落去啱啱好168。如果大風我都驚打面啊個 shirt 嚇，真係要再有風實戰先知啦。咁係咪真係呢度要加翻2個貼咧？貼翻落去拉翻痕咧？咁闊度冇問題啦。呢張嘢1.3嘅啫，所以你話空間感其實就真係剛剛好啦。你見到而家我坐喺度就咁樣咯。咁而家呢個斜落嚟都擋到啲雨嘅，所以呢個 setting 其實係擋3面風雨啦。但係如果喺呢邊吹過嚟咧，咁你就濕晒㗎啦會。所以頭先就係嗰個保護性啊，同埋嗰個容錯率就低啲啦。如果喺啲落唔到釘嘅地方，又係起唔到啦，係用唔到啦。大風雨會撇到埋嚟啦，所以你搭建嘅時候你都要睇風向，後邊向翻到啦。咁啲風喺後邊吹埋嚟，咁就冇事啦。但係當然你如果中途半夜轉風向，咁就幫你唔到啦。你要起身再搭過咯，雖然都好快嘅，但係瞓緊覺你都唔想喐嘅其實。所以好多時啲人咧都係配翻個 Breezy 咯，防水擋水。個頭一日懟咗上去呢度，其實跌咗少少嘅，個身冚住，唔係豪雨之下有少少雨粉都唔怕嘅其實。所以啲人好多配 Breezy 嘅 SOL 嘅 Breezy 咁去用嘅。咁香港咁熱天氣，如果熱啲嘅時候，嗰啲 Breezy 都幾熱嘅，咁焗啊因為，所以都係難搞嘅呢個情況。不過始終都係 DCF 啦，啱風向你擋得到嘅時候，嗰啲 ADS 就防水度啊，絕對防水啦，就冇問題嘅。同埋因為咁 open 啊，所以反潮嘅問題都好細嘅啫。另外都有2個缺點啦，咁就係通病㗎啦。DCF 仲有0.51安士啊，咁就非常之透啦，私隱度好低啦，加上呢個 open 嘅 setting 啦，私隱度就更加之低啦。而因為佢係 DCF 啦、透啦，所以大太陽嘅時候早上起身都好快彈醒你嘅。所以如果你怕曬咧，又怕光咧，就唔好揀 DCF 料啦。另外啦，仲有由於佢呢個完全開放啦，所以喺多蚊蟲嘅地方咧，你有機會俾啲蚊蟲咬啦。如果你惹蚊嘅話，或者喺身上躝下嘢。如果怕昆蟲、怕俾嘢咬咧，亦都千祈唔好玩呢個 top camping。所以啊，雖然佢係真係極輕量啊，但係喺保護性啊同埋呢個容錯率方面咧就不足啦。亦因為咁啊，不同情況用不同裝備啦，不同環境用不同裝備啦。咁我呢個 setting 啊，只會喺一個好天嘅日子、冇雨嘅日子，我先會帶出去玩嘅啫。如果你要極致輕量，就係呢個玩法啦。咁我呢個 Wild Sky Gear 1.35乘2.5米 Wolf Solo Top 嘅裝備分享就到呢度啦。咁之後咧就介紹第2個啦。如果你想得到極致嘅輕量，而又可以無懼風雨啊，四面八方嚟嘅風雨都唔怕嘅話咧，就係我即將介紹嘅。我手上呢個 Setpass Hexamid Pocket Top 啦，佢啊亦即是係Setpass 嘅 Peak Solo 10嘅無底無網版啊。因為我睇咗好多，其實最後都係作為呢個 setting 嘅入邊啊，最輕都係 Setpass 呢個，所以我就揀翻佢啦。最後咁佢嘅重量咧就係186 gram 嘅啫，而佢 Paddle Size 咧就係8乘16 cm 嘅，咁非常之細啊，比 Peak Solo 10咧細好多啊。原來冇咗個底同冇個網爭咁遠啊！而我揀呢個咧係0.75安嘅 Swiss Green 色嘅 DCF 布料嚟嘅，而如果你揀 Blue 或者 Olive Drab 嘅0.5安士嘅 DCF 布料咧，咁佢就會輕啲嘅，就係155 gram 嘅。但係因為我都覺得已經好輕啦，咁我就唔爭在嗰31 gram 啦，因為我想揀翻隻靚啲嘅色，我覺得呢隻 Swiss Green 咧係靚過隻 Olive Drab 嘅，所以就揀咗佢啦。搭建佢嘅時候咧，基本上同 Peak Solo 係一樣嘅，最少6支釘啦，同埋一支132 cm 高嘅鋪嘅。咁而家就搭俾大家睇，因為真係都喺我啲片成日見到點搭嘅，所以我都唔刻意點慢慢影個步驟俾大家睇啦。咁就快鏡去。咁佢搭建嘅時間咧，都見到都係好快嘅啫，都係要插晒釘啦，撐鐵鋪就起好噶啦。咁而搭建好後，佢個 size 啦，咁佢最長咧呢度咧就係254 cm， 高咧就132 cm 啦，好高啊！對比頭先嗰個。而佢兩邊窄啲嗰兩條邊咧就係71 cm 嘅，咁而佢中間到呢個哚位嗰個咧91 cm 嘅，咁就一個人用嚟講就我覺得都係好非常夠啦。因為啊，佢冇咗個底同埋個網啊，所以佢嗰個長度咧就可以用盡254 cm。
cm 嘅，所以某程度上咧，佢用起上嚟佢個空間咧，再比 Pixolo 咧大啲嘅其實。不過佢入邊嗰啲嘢咧，袋有咩都冇晒啦，同埋上面嗰個勾咧都冇嘅，即係掛燈嗰個勾。而如果你身高比較高大啦，1.8米或者以上咧，咁瞓喺度嘅時候咧，其實 OK，因為頭先講過啦，佢多咗啲嘅其實。但係當你坐喺度嘅時候就可能我168啦，要坐前啲，啱啱對正個啄咁就會好啲咯。咁相對就呢個 top 咧對高大嘅人嚟講咧，都係會差啲嘅。而佢亦都冇好似帳篷啊出咗 Ultraplex 加長版啦，所以高大嘅人就未必咁喜歡用呢隻嘢啦。如果大風嘅時候啊，佢上面同 Pixolo 都一樣啦，加多有4條風繩啦，你可以拉翻佢就更穩陣啦。而因為佢360都封住啦，可以圍住啦，所以如果你大風大雨嘅時候啊，你將成個型啊再貼地啲咧，咁其實基本上都擋咗風雨噶啦，可以。咁呢隻 DCF 咧就唔使多講啦，絕對防水一樣同頭先。加上我之前嘅 Pixolo 經歷過無數風雨都冇入過水嘅，你封實晒之後咧，其實係好 OK 嘅。而我拍呢條片之前咧，其實之前咧已經用呢隻嘢露過一次嘅，仲要係紅雨之下露營啊！入邊完全唔濕嘅，而可能擔心嘅反潮問題啦，咁其實因為佢冇底啦，同埋我冇紗網啦，咁相對地咧，佢個兜係咁樣噶嘛，其實都會擋啲風噶嘛。之前個 Pixolo，但係而家就冇晒呢啲嘢咧，咁就其實相對都會通風咗少少嘅。而上次我露嘅時候嘅紅雨啊，氣温25至27度到啦，入邊都冇反潮嘅。潮濕天氣實會有啦，我相信，但係幾嚴重。其實我以往就算用 Pixolo 都未試過濕到滴水嘅喺香港。另外咧，同頭先所講啦嘅一樣啦，因為佢都係 DCF 布料啦，咁就會比較透啦，私隱度就會差啲啦，因為佢透啦。如果對光敏感啲嘅，可能就會殘眼醒咗啦。不過呢隻因為啲 screen 色咧係0.75安士，所以厚啲嘅，咁所以嗰個隔光程度就係好啲嘅。咁又係啦，因為佢摸底摸一望啊，咁其實都會有蚊蟲飛入嚟咬你啊，或者喺你身上爬啊。如果你怕嘅咧，就都係唔好啦。咁始終香港真係多蚊蟲嘅。最後啦，如果你想安全性提高，又無怕呢個風雨，又想玩 top camping 嘅話咧，咁呢個 ZPass Hexamid Pocket Top 咧係一個好嘅選擇啦。我自己覺得，即係一個平衡點，相對頭先嗰個 top 咧就好好多，我覺得。好，最後嘅出場咧就係我啱啱喺旅行嘅時候買嘅佢。嚟自日本嘅品牌 Heritage 喺今年2026年推出嘅 Crossover Dome FL 啦。咁頭先嗰兩隻咧係非自立啦，non freestand 噶啦，而呢隻咧就係自立嘅 freestand 嚟嘅。所以就算喺岩石地上邊啦、鬆軟嘅泥土上邊啦，又或者雪地上邊咧，佢都可以起得到，而提供到一個安全嘅庇護所俾你嘅。而佢個 pedal weight 咧，個 shelter 連埋個鋪咧只有580 gram 嘅啫。而呢個 shelter 個 pedal size 咧係8.5乘10 cm， 咁而呢個鋪咧係4乘38 cm， 咁佢係一個交叉骨嘅，只要將個骨套上去 shelter 上面嗰兩個套度咧，咁就好輕鬆咁就撐起咗啦。而佢唔落釘咧，亦都可以企喺個營地上邊。當然你唔落釘，除非你確認係冇風啦，因為佢冇底噶嘛。你唔似嗰啲自立營有底，擠啲嘢紮住佢，佢就冇咁易吹走。但係佢冇底噶嘛。你啲嘢係紮唔到佢噶，所以都係要落翻釘嘅。當然就冇嗰啲咁高要求啦，你支釘要 hold 得好好啦，先起得到啊。呢個就可能有支釘輔助下就已經 OK 噶啦。喺呢個環境嘅容錯率上邊咧，佢係比頭先嗰啲兩隻咧高好多嘅。好，而家就起俾大家，因為我都係第一次，4月買翻嚟嗰時都未開過到而家。咁而家睇睇先。咁上邊就有兩個套啦，黑色嗰兩個，咁就交叉嘅交叉骨啦。我發現咧，我以為兩邊有一通過去，原來係喺一邊度咁通過去啊！你見到呢度有兩個灰色位噶嘛？嗰邊係冇得穿嘅喎。咁砌好都係，其實都係快嘅，因為佢冇內臟嗰啲啊嘛。砌好後嗰個 size 啦，長咧就係210嘅，咁闊咧落4口釘嘅情況之下咧，咁呢度闊咧就係100 cm 嘅。咁其實呢度咧
都有得再落多口嘅。咁你想再增加少少空間咧，咁你就呢度咁拉出少少，咁嗰邊都係嘅，咁拉出少少落多口釘咧，呢個闊度咧每邊可以增加20 cm， 合共即係增加到40 cm 㗎，咁就會增加個空間。不過就要帶多2支釘咯。而一個人咧瞓落去咧，其實就好足夠啊，比頭先嗰啲個空間感再高啲啦。只係佢真係個底係長方形嚟㗎嘛，而高度咧就105 cm 咯，相對會矮啲嘅，即係我都差唔多頂頂啦，你諗下啦。不過佢就係一個交叉骨啦，所以相對個斜面冇咁壓迫嘅，咁都係啦。你高大嘅時候就係啦，可能要彎低身。咁而佢嘅物料啦，頭先個骨架咧，即係我哋嘅型骨啦，佢就用上7.5 mm 嘅鋁合金物料嚟嘅，對比一般嘅型骨8.5 mm 至9 mm 係幼一啲嘅。咁而佢嗰個 shelter 嗰個布料咧，就用上呢個10D 嘅 nylon reststock 嘅。咁你聽到拉朗啦，所以又係一個唔好處啦。落雨嘅時候咧，如果佢吸咗水，咁就會相對會塌啲噶啦。所以頭先個位都有得俾你去調校翻嗰個鬆緊啦。而聽到佢只係得10D 啦，都係嗰句，你要輕就要有所犧牲啦。所以佢就犧牲咗個內水度啦。佢個內水壓就只有1230 mm 嘅啫。再嚟睇下佢其他配置啦，因為佢基本上閂埋係一個密封空間嚟嘅，所以你會見到咧，佢都喺大嗰兩面咧做咗2個窿嘅，咁係呢啲方便透氣嘅。咁如果你唔咩嘅時候咧，就一索。咁就封咗佢㗎啦。日本牌子都好多呢啲咁嘅設計嘅，即係 Montbell 都有嘅。咁呢個設計我都覺得值得講解一下嘅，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佢設計成一高一低，一個喺左邊，一個喺右邊，索繩嘅氣窗設計咧，作用有幾個嘅。首先就係一個物理嘅原理，熱空氣往上升，冷空氣向下沉，下邊嘅氣窗就會引入營外嘅冷空氣進入營內，而營內因為有你嘅體溫啦，而令到空氣加熱，咁熱空氣向上流就會喺上方嘅氣孔排出去帳篷外邊嘅，咁呢個一入一出就好似一個煙槍咁產生一個煙槍效應從而喺冇風嘅情況下都會產生一個氣流嘅流動幫你嘅營入邊不停咁換一啲新鮮空氣，而因為有呢個空氣嘅流動啦，咁亦都會減低營入邊嘅倒汗水出現可以減低反潮嘅效果嘅。仲有一個作用我認為係佢最大嘅功用當你喺雪山嘅時候咧，如果遇上落大雪咁啊帳篷周圍咧就會積起雪上嚟啦。當積雪嘅時候就會將下方嗰個氣孔埋咗封住咗呢個時候因為另一個氣孔喺上面啦，咁你仍然有上方嗰個氣窗孔帶新鮮氣進入營入邊嘅，防止喺入邊中一氧化碳毒。而佢索繩嘅設計咧就簡單方便，戴住手套都可以進行開關嘅。呢個設計咧就係有以上呢啲作用啦。所以一般都會喺一啲4季嘅帳篷貨會去高山嘅帳篷先會有呢個設計啫。我未用過呢隻，所以唔知個效果係點啦。而佢係單門設計嘅，嗰邊係冇門㗎，亦都係相對比較焗嘅。而佢個門口就 L 型設計啦，2條拉鏈咁樣打開嘅。拉鏈係用上防水拉鏈，而佢入邊咧就係乜勾都冇嘅，儲物嘅能力咧就低啲嘅相對。而佢喺營骨嗰個位上邊咧4個位都有個風繩位嘅。而你會見到咧，佢營入邊咧佢仲有一塊嘢喺度嘅喎，佢做多咗塊嘢少少喺入邊嘅。而佢喺4隻角啦，同最長嗰個條邊中間嗰個位咧都有個圈圈嘅。如果你呢度落埋個釘咧，就更加之穩陣啦，壓實啲呢塊布，相對咧就會再擋多少少風嘅。亦都可以俾你哋揾啲嘢紮住呢條邊咁好似就穩陣啲，冇熱吹走咁樣咯。而佢呢個無底設計除咗用嚟偷輕個重量之外咧，另一個用途咧就係喺雪地露營嘅時候咧，或者你普通露營啦，咁你就可以唔使除鞋，又或者唔使除冰爪就可以走入去嘅。當你喺山上遇到一啲突發嘅情況之下，需要一個庇護所去避一避風頭嘅時候咧，當快速起完呢個帳篷之後咧，如果你仲要除你鞋或者除你冰爪嘅時候，即係尤其係雪地啦、雪山上邊啦，咁你仲要除冰帶嘅時候咧，咁其實都好麻煩嘅事嚟嘅，因為可能已經好凍啦，你啲手都腳硬啦，其實已經好唔靈活㗎，除都有啲困難嘅，趕住入去嘅，有時可能真係爭嗰幾分鐘你就會凍親㗎啦。雪山咧真係唔講得少嘅，所以咧佢喺救命方面係都會產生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嘅，保住你嘅性命嘅喺緊急情況之下。而佢入邊咧真係要坐咧勉強都可以坐到4個人嘅，當然就好逼啦。所以我好欣賞佢呢個想法嘅，點樣做一隻咁嘅 shelter 出嚟，好似出面就冇咯，所以我都幾欣賞嘅。縱使佢係我唔中意嘅拉郎物料。
所以我諗咗好耐買唔買咧，話貴唔貴，53,000幾 yen， 即係維翻港紙而家5算啦，當佢即係2600、2700到啦，當2700啦，就係咁咯。咁頭先都講到佢係密封嘅空間啦，即係由於呢隻4季嘅帳篷啦，所以喺香港咁炎熱嘅天氣，其實用到佢嘅情況咧係少之又少嘅，即係真係除咗香港最凍嗰幾日啦，先會考慮用佢咧，又或者真係 show 俾大家參考睇下、欣賞下嘅情況下，我都會帶出嚟嘅。所以啊，我用佢嘅情況咧，就只會喺一啲要克服地形問題嘅時候啦，又或者可能喺真係上雪山嘅時候啦。不過如果雪山要去零線咧，都唔建議用佢嘅，因為始終佢個料薄啦，抗撕裂嗰啲數據冇你真係貨雪山4季型嘅 Alpine 10嗰啲咁好㗎啦，一定。所以如果真係你要去啲雪山當風位或者高山當風位啊，或者零線上邊紮營嘅，咁我都唔建議帶呢隻嘅。一係你就要企好高嘅雪牆咯，咁先會去用佢咯。好啦，咁今條片就到呢度啦，介紹完呢3款我屌地玩法嘅裝備啦。咁唔知大家又覺得點樣呢？咁都歡迎喺影片下方咧留言咧，大家交流下嘅，或者我有啲講咩漏啊講錯都可以指點小弟嘅。咁未來咧都會睇情況啦，都係嗰句不同情況用不同裝備。喺佢嗰個情況之下，我上次用完真係覺得好爽啊！件事即係去嘅時候重量咧，其實就你話係咪輕好多？咁其實講真都係比10 Pick Solo 都可能真係輕幾百 gram 啫。呢300、400其實好大影響又唔係嘅，反而係嗰個收納空間啊，真係好爽啊！咁我上次就孭個 Norgi 嘅野豬袋去露營啦，咁去嘅時候都打唔爆嘅，連埋食物水，因為要孭水啊，係孭咗差唔多2 lit 水，做嘢飲嗰啲咧，食物嗰啲咧都未滿嘅，個效果未好突出嘅。當你走嘅時候，啲嘢食晒，啲水飲晒嘅時候，哇！嗰個空間感，個袋啊一半都裝唔夠啊，嗰個感覺非常之良好啊，非常之輕盈啊，呢就係 UL 嘅享受啊，總之就係爽啊！總之未來就會多啲見到佢哋嘅啦。好啦，條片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你中意今次嘅分享啦，就幫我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我 channel， 我夾埋隔離個鐘仔咧。咁未來咧就唔會 miss 到嘅新片啦。咁亦都有 YouTube 嘅會員頻道嘅，每月只需15蚊就可以加入去咧，就可以成為校粉噶啦。成為校粉咧就除咗對呢個頻道咧作多點嘅支持之外咧，亦都會享有校粉福利嘅。啱啱嘅校粉節咧有手信派啊，有時有啲代購幫手買啊。咁另外咧我仲有 IG、Facebook、Threads 都歡迎 follow 埋，咁就可以睇到更多嘅露營資訊啦，同埋我一啲日常嘅生活分享嘅。還有 Discord 聊天室可以加入去交流一下露營嘅嘢嘅，咁多謝大家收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